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新山 Studio，我係 Samson 啊，又嚟到呢個怪物彈珠啦。係啊，過2日咧，我又要再抽蛋啦。上次真係好失望啦。咁但係講過話，今次就會抽呢福音戰士啦。因為其實佢啲機體幾靚，雖然我冇睇呢套動漫，但係因為動漫嚟㗎，應該係啦。咁係啊，雖然我冇睇啦，但係其實佢啲機體幾靚。我個人比較中意啲機械人毛嗰啲嘢，係啊，所以咧就係啦。今次有5隻 up 啦，係咪5隻啊？係啊，5隻 up。真字係咪真字啊？唔識讀。啲初號機啦、2號機啦、0號機啦、暫設5號機同埋咩珠分啊？唔識讀。咁其實我哋目的都係攞5星嘅啫，係啊。話成日話抽呢個，但係其實都係為咗攞5星嘅。咁睇下怪物箱夠唔夠位啦，係夠位㗎，我哋抽爆咗佢先啦。因為咧係啦，係等呢個啦，係就係呢個。其實我個人咧比較中意紅色或者紫色咯，即係邊兩隻？紅色或者紫色？係咪即係初代機同埋2號機啊？下話我唔知其實。係咯，咁我哋要確定10抽先可以有必金啊，咁所以希望佢就決定5星啦。我唔知有冇，其實應該冇。我哋嚟啦，係必抽金蛋，應該唔係必抽5星，黐線。係啊，我哋目標係想5星，嘔晒出嚟啊啲金蛋，唔好重複啊大佬，會死㗎。你俾新嘅5星蛋喎，嚟啦，新蛋，喂冇啊，喂唔係啊嘛，新蛋啊，新蛋，機，抽到咯喎，呢個係紫色嘅，唔知點讀嘅喎，名嗰個唔知咩分嗰個係嘛，應該係佢啦。新蛋，5星，咦 ？Hi， 歐西里斯，喂唔錯喎，咁樣嘅話，喂5星啊，唔係咁樣代表你停啊，啲蛋要繼續新蛋 OK， 哇！呢隻係咪三角啊？係三角角底，喂冇爆，冇啊！哇重複喎嗰隻，紫色重複，哇抽中咗！呢隻係咪嗰隻暫代5號機啊？哎呀重複，哇兩隻呢個咩唔知咩唔識讀嘅名，跟住然之後就兩隻呢個2號機，就係真係暫時5號機，但係呢隻都4星嚟喎大佬，啲馬超啊，係啦馬超4星馬超，不過咁就俾我抽到隻歐西里斯，咦咁呢個將咪同嗰個將 mix 埋咯，呢度都有歐西里斯喎，要慢慢練啊，咁即係今次10抽佢抽到請抽咗4隻，但係得2款啫，即係有5號機。胡亂毆打並爆破，最終觸發敵人垂直雷射同步率。呢隻咧，係咪應該對比起應該呢兩隻4星都係特別虧嘅？但係呢隻速度都幾好，觸碰到伙伴有一定嘅力量提升。哇！真係你嗰啲一定嘅力量提升真係唔知點喎，真係。十字雷射 S， 仲有我哋回顧一下歐西里斯啊，係好細個嘅時候。係啊，童年時的歐西里斯，反雙壁啦，呢隻有排練啦，跟住馬超應該已經抽過㗎啦，唔理啦。所以咧今次10抽咧係咁啦，抽唔到5星，但係有隻歐西里斯送我出嚟，真係幾唔錯嘅。所以咧唔錯啊，即係其實個命中率都 OK 高，雖然佢中都係中4星，但係唔緊要，都算抽中咗今次嘅。即係啦，今次嘅抽蛋啦，唔會好似之前啲咩超獸神仔咁服啦，所以唔錯嘅呢個成績，係啊，咁大家快啲去抽啦，第一日啊，趁係第一日快啲去抽啦，大家加油啦，祝你好運啦，拜拜。